好，最後一場嘅霸權賽事啦。好，評分我準備3、2、1。OK，A17進山咗我哋嘅4強嘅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請評判休息一陣啦。跟住接住落嚟咧，我哋係啦卡通拖嘅數強嘅環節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麻煩大家攞翻你手上嘅藍紅牌啦。你哋呢兩條工作人員有冇牌俾評判喎？唔該。係好，我哋全場人有冇人冇牌嘅舉手？冇牌問翻我哋工作人員攞，去翻 reception 度攞。係啦，每一個人
人手上都有個藍紅牌，喂，每個人都要俾㗎，冇唔想唔俾㗎啦啊！